嗱，大家都知我曾經係一個煙民嚟嘅，不過好多年前啦。咁當時覺得好酷、好有型。之後咧，因為我女話：喂，老豆你好臭，你唔好行埋嚟。咁咧就令到我決心戒煙。咁好得意嘅，我食煙嘅時候咧，又唔覺得聞人哋啲二手煙好大鑊。我戒咗之後咧，就覺得好頂唔順。咁我就明我當時女嗰個感受。嗱，我哋原唱咧一直都好支持香港成為無煙城市，亦都好支持政府呢個控煙政策。不過我有兩個提議。第一咧，之前有同事都講過，你就住禁賣呢個加味煙咧，我係絕對反對你分階段去禁非薄荷煙或薄荷煙。我覺得你要禁就兩者一齊禁。你哋推嘅控煙政策個目標當然係想將2023年9.1%個吸煙率降到最新目標今年嘅7.8%。你而家未有攞嚟7.8啦，你係咪？咁據我了解咧，香港有近40%嘅吸煙者都係食加味煙，尤其是年青人啊、女性咁。咁咧食薄荷煙係佔多數，因為易上口啊嘛。正就係呢樣嘢，煙商咧永遠都諗到一招嘢 ，OK， 令到明明唔想吸煙嘅人咧都想享受下嘅。咁而家你打算首階段就先禁賣非薄荷，薄荷煙就下階段先做，就未有時間表。個邏輯咧，我係完全唔明嘅。少人食嘅就先禁，多人食嘅咧你就等。表面上就為做而做。咁你唔禁食開薄荷，就可以轉食翻呢個食開非薄荷嗰啲就去食薄荷啦。咁然之後啲煙商又推出啲新嘢啊咁最後咧個吸煙率就不跌反升，閒閒地翻去過10%，可能10幾個%。咁星星之火可以燎原，遲啲食薄荷煙嘅人越嚟越多咧，個阻力同反對聲音咧就只會越嚟越大。咁唔知你想做乜啦？你今日你又唔禁，你2025年個吸煙率嗰個目標都未達到，而家分分鐘反彈。反彈咧，你係揀少人食過禁，多人食過你又唔禁，咪遲啲再講。好坦白講，我完全唔知你做緊乜。咁所以咧，我係好反對你呢樣嘢，即係方向就正確，力度咧就不知所謂。咁第二樣嘢啦，就我知道之前有啲同事都係同我睇法一樣，咁你翻去諗下啦。我唔知你啲阻力喺邊度嚟。第二樣嘢咧就係而家啲食肆咧室內範圍完全禁晒煙啦，但係有啲有牌嘅戶外露天食肆咧仲食得煙嘅，就係我之前同屋企一家大細去西貢一間海鮮餐廳食煙，咁嗰日咧就好爆棚，因為其實幾次㗎啦。我哋坐喺出邊啦，點知坐低冇耐，隔離有個人坐低，我坐嘅時候就冇人食煙嘅，我坐低啲嘢開始嚟啦，咁條蒸魚咁都唔知幾隻，啱啱想食啫，隔離有一人坐低，3個人喺度食煙，啲風話啱啱吹正我呢邊，咁咪點咧？我冇得選擇嘅喎，咁我係咪唔要條魚？啲海鮮 cancel 晒，起身走咧？嗰個食肆又冇聲出，佢話而家唔禁喎。呢個室外啊嘛，咁所以咧，我就喺度諗緊，食肆係其實禁煙係好緊要。咁你如果合法有牌食肆，佢冇超出個範圍，你可唔可以嗰度都考慮埋咧？好，兩個方面嘅問題，唔該局長。好，係多謝主席，多謝田議員嘅。咁關於加味煙，我哋要分階段行呢。其實我哋原意都係想一次行晒嘅。不過呢，喺我哋嘅諮詢階段呢，着實都有唔同嘅聲音。咁呢個係一個中間落墨啦。不過事實上喺執行入邊呢，我哋都需要一啲時間嘅。譬如第一，我哋都要有一個我哋要頒發一個證明書嘅制度嘅。即係如果有啲加味煙或有啲煙仔嚟香港嘅時候呢，其實我哋都要有一個證明書證明佢冇加味。咁我哋要有呢個咁嘅證書制度，我哋都要時間籌組。咁第二呢，就係我哋亦都睇到年青人呢，其實如果真係做煙民嘅話呢，佢哋通常食嘅都係啲水果味，跟住可能先係薄荷味。咁所以我哋覺得
如果我哋要開始先行嘅話，而又唔可以一次過做晒，先做一啲水果味呢，都未嘗不可嘅。不過我哋都睇下成個系統係咪可以運作得好圓滿嘅時候，我哋都會有意係做埋薄荷嘅。最理想梗係一次過做晒啦，我同意嘅。主席，我兩個跟進可唔可以好快問一問？你簡單係啦，你講。好簡單，好簡單。第一，我唔係好明，你話需要時間，咁你需要時間，咁非薄荷煙都需要時間嘛。而家問題係你做咗一個唔做一個啊嘛，咁你大家都需要時間，你咪一次過做咯。我冇話叫你另外一樣嘢做先啦，我冇話薄荷煙做先啦，所以我聽唔明。明白。第二樣嘢咧就話而家啲人開始食就唔係食薄荷，食水果味嘅。咁你有證據咩？我識好多人一食就食薄荷喎，你啲數據邊度嚟㗎？好，主席，局長係。好，主席。咁咧其實係嘅，其實如果要做咧，兩個系統同一個系統嚟嘅，我都係需要發呢一個證書俾一啲離港嘅煙仔，但係個量咧，其實水果就好似頭先咁講，水果味嘅量咧，其實真係少過薄荷嘅。如果我要去試下個系統個運作順唔順暢嘅，我梗係用一個小嘅開始先。咁而我哋嘅原意都係希望兩樣都做嘅。咁當個系統運作得好嘅時候，我哋會再嚟立法會嘅時候咧，就係希望可以禁埋個薄荷嘅。至於青少年人咧，其實係咪話食加味煙係先食水多係食水果味，而後嚟先係薄荷咧？呢個都係我哋一啲私底下一啲數據去睇得到嘅。你話一個好大型嘅數據咧就冇啦。不過我哋係有一啲坊間有啲咁嘅研究做到。所以即係話，就算水果味咧，其實我哋希望都係減低吸引一班青少年人去成為一個煙民嘅一個方法嚟嘅。咁至於頭先田議員講嘅戶外方面呢，我哋暫時喺呢條條例都未去到食肆戶外嘅情況嘅。不過呢個我哋都希望可以下一步嘅時候再考慮之列啦。因為其實仲有好多地方我哋都希望冇煙，即係禁煙嘅。譬如好似頭先講年老啊、弱小會去嘅地方，我哋都係我哋嘅優先考慮先。可以請問食肆如果戶外戶內有咩分別啊？係咪副秘書長係簡單係？好簡單。如果食肆嘅話咧，室內咧就咩煙都唔能夠食噶。如果室外嘅話，係食肆嘅地方係室外嘅話咧，亦都喺法例有定明何為戶外啦。咁喺嗰啲地方咧，就係可以食煙嘅。我明啊，個問題點解初定嘅時候係咁啊？你戶外啲風向住你吹，你咪仲大鑊？嗱個觀點都清晰嘅，因為我都睇住啲時間。副司長，你仲有冇補充？你仲禁第二輪㗎嘛？係。我知晒先，唔好意思。OK，得唔緊要。一句啫，即係個概念本身，吸煙區同非吸煙區咧，好大程度都係睇室內定室外，即係呢個係第一原則，跟住再會細分嘅。咁所以係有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問題，點解嘅算啦？